今日相当热闹 ，TVB 拉大队在上海举行名为 Hello Hong Kong 你好 TVB 发布会，电视广播有限公司行政主席许涛、节目内容营运总经理曾志伟等高层带领一众小生花旦，宣布 TVB 同内地各大平台未来一连串合作计划。香港特别行政区政府政务司司长陈国基以及上海市委统战部王国副部长等官员亦有现身活动，主席许涛亦代表致辞感谢各方支持。 TVB 作为香港最悠久的电视广播机构，多年来我们始终保持着 80% 的电视收视市场份额，源于我们对于港式剧集、综艺、新闻及资讯性节目对内容的深耕细作，把香港定位为中外文化艺术交流中心是我们的发展机遇。中央政府和香港政府、特区政府对促进两地文化融合的支持是我们的发展信心。我们衷心感谢各级各地的政府领导对我们的关心、指导和支持，感谢合作伙伴和媒体朋友们对我们的信任和帮助。这几年全力跟我们内地平台一起来合作，一起来带动所有文化、所有综艺、所有节目剧一起走进去带出去，这些其实都要感谢今天来到现场的主角，我们香港特区政府陈司长陈国基先生。香港政府一起非常努力来支持我们，让我们 TVB 走得更前，还努力拉成我们很多跟平台的合作，所以我们才能够走到现在。所以再次谢谢司长。过去 TVB 同内地多间广播电视机构同网络平台合作，于五年内打造过百部优质作品，实现千亿级传播声量。未来 TVB 在剧集、综艺、新闻资讯节目等各方面都会继续同内地各平台保持高密度合作。呢日同时宣布剧集方面 ，TVB 会同内地平台合作推出八部重头剧，包括同优酷合作的《法证先锋六》、《幸存者的救赎》、《黑色月光》、巨塔之后以及新闻女王二，仲有同腾讯合作推出的反黑英雄、企业强人、巾帼枭雄之悬崖以及刑侦十二。活动上亦宣布好消息，新闻女王二除了会在年尾开拍之外，同时亦会开拍电影版。读这个第二季的 season 2的剧情的时候，咁就发觉咧，其实成个故仔咧好像少了一块拼图咁，咁所以就想要做一個電影版咯。想期待是跟我的劇的角色一樣，定是有個全新的角色？我不知道，我真的期待看咯。有聽講過電影版要拍先，如果電影版入面留低嘅人先至可以拍二嘅，结果大家都好紧张自己嘅存在。林保怡相隔多年回巢拍摄嘅《刑侦十二》，原来剧本考佢演技，亦考佢身手啊！嗱，由头到尾系咁打啦，即系早班七八点钟就开始打。是打到夜晚天黑，佢清楚先是被人打。杨善瑶亦回巢拍摄《黑色月光》，以报仇女王姿态回归。我都是第一次拍一个咁复仇咁重的女性的剧集，所以对我来讲，我都觉得是挑战嚟嘅。你突然间讲起复仇呢个咁样嘅主题，我觉得其实你哋三个如果系拍呢啲主题，我觉得其实都 OK 噶。系啊，你系两个拍档，其实对付你，对付你一个。咁啊，仲沉重。福禄寿训练学院终极对决将于6月30日举行。呢日见面会上，阮兆祥、李思捷就以导师身份，联同主持郭佩文、陈以德以及九位新鲜出炉嘅十强学员，王建东、赵仲仪、陈柏希、关嘉敏、陶大伟、叶宏星、周柏恩、彭建豪、林乐希现身为星期日决赛造势，而吴少麟就因有工作在身而未能到场。九位学员发生唔同嘅造型，即场大 show 扮野天分拉票，以赢取现场观众嘅欢心啊！扮成猫头鹰。最终祖蓝的学员申慧华弟陈柏希先拔头筹夺得今个新地扮野王的名衔。
你今日攞埋呢個即係觀眾投票嗰個獎，會唔會對你信心增強咗先？平常心啦，哲爺話嘅。Enjoy 啊 ！Enjoy，Enjoy。而星爷上身嘅师姐以及长仔就即场公布节目佳绩，见到节目咁受观众欢迎，十位学员都话唔敢怠慢，希望决赛当晚带嚟突破嘅演出啦。呢排哇压力都好大，即系虽然话系要 Enjoy， 但系嗰个压力咧系点样可以令到自己更加好？嗯。除咗喺跳舞演绎方面好之外。點樣可以令到觀眾更加開心，更加覺得我哋辦得遲？呢樣嘢係好頭痛，好頭痛。但係 hea 咯，即係都係 enjoy 啊。係，嘉敏你咧？我依家要將自己變成決賽嘅嗰個人，要令到自己係非常之自然啦。所以咧，我成間房啦、廁所啦，全部貼曬歌詞啦。跟住我每一日見到自己個樣咧，我就要扮嗰個人啦。所以你哋一定要期待。我想講，我呢幾個禮拜真係冇覺好瞓，就嚟崩潰啦，度度，因為真係好想挑戰自己啦，好想突破，亦都問咗好多身邊嘅人意見。咁最近就應該有啲定案㗎啦。長先揀咗個形式咧，我覺得哇好有創意，咁我自己都好興奮嘅。咁做唔做到呢？就係睇我可唔可以揾身繼續啦。長師兄帶領的天福有六位成員成功殺入決賽，長仔都覺得好欣慰。他說去到這個階段，名次已經不是最重要，反而希望他們 enjoy 個舞台啊。我覺得即每一個隊員都能夠進入到決賽，是一個對於我來說，或者對他們自己來說是一份非常好的成績表。是那6月30日晚我就即視為一個大 party 一樣，希望每一位學員，無論我隊好、祖藍的隊又好、獅子好隊，總之大家做一個好 show， 做一個 good show 俾所有觀眾睇。因為呢一個其實雖然話係一個比賽，其實只係佢哋藝壇嘅生涯裏面嘅其中一個點滴嚟嘅啫，後面先至係緊要嘅，係佢哋發光發亮嘅日子。咁所以係咯，即係唔好計較得失，最緊要做好個表演就得啦。嗯，大家有冇得著啊？即係經過咁多集之後。得咯，我成日都記得長先講句説話㗎，唔好喺個舞台上邊咧留低後悔俾自己。所以咧每一場都好咧，我哋都認真咁樣去做搞笑嘢。胡慧康呢日联同韦尔山、文佩玲同一班中声唱将为稍后举行嘅慈善 show 做彩排，阿康仲借住彩排同大家分享一件开心嘅事噃。一票不留啊，而家得翻零张啊，票房好开心。喺度借呢个机会多谢各位善长人翁，除咗自己嚟捧场，仲买咗好多飞，招呼好多弱势社群，个个都喺度。我有债添，我今日仲有人叫我去帮佢订多几张添。冇啦。死我仲话 yes。同埋文文好犀利啊，佢因为佢内地成日都开 live 噶嘛，系上边啲 fans 都话叫佢加飞嘅。哦，系啊，系啊。讲下嗰边嘅情况系。嗰边嘅情况其实有啲朋友真系问咯，咁啊，佢哋都特登会翻嚟香港睇咯。系啊。同埋好有心啊，佢哋就算即系档期唔得闲，都话要买飞支持呢个 show， 送俾人睇。我有咁样做。我知佢自己有銀荷包啊，而我今日咧諗住都係加飛嘅，但係點不知爆曬，就係啦，點算咧？真係屈咗佳瑤啲嘢，例如咧，我因為你知啦，佢做呢個婚紗生意，所以我屈咗佢 sponsor 曬我哋所有男藝人嘅上台衫。哦，咁又唔係屈嘅，佢不知幾錢唔屈嘅。咁即係大家都有份，即係要付出啊嘛。係啊，咁啊幫到手就希望大家都可以著到啲靚衫上台。個個都話一身飛債，陶家瑤就突然諗到一個解決嘅方法，唔知又行唔行得通呢？再加長咪得咯，或者再加長就可以啦。有期先得㗎，再 part two 就要諗個新嘢㗎啦。因為今次呢個 run down 已經係嘔心瀝血㗎啦。即雖然我又唔可以話佢叫做一個音樂劇，但係佢又故事性好豐富，咁亦都唔係一個平盤 show， 因為大家會不停穿插，咁所以你唔入場睇係唔得嘅，同埋短期內係好難籌備第二次嘅，除非我哋衝出香港啦，咁就容易啲，成個 show 出啦。今次嘅 show 有別於以往嘅群星演唱會，顏米高、王健文同劉威王都話好有新鮮感啊！我覺得同平時嗰啲即係大家 expect 嗰啲就唔係好同咯，即係通常就啊，一人負責一個環節咁樣一 part 咁樣，係嘛唱完咁就好似下一個咁樣，咁呢個唔係，今次係有一個 flow 喺度，即係大家好似係
係成件事咯，就唔係一拍拍斬開咁樣，係即係每一個歌手喺台度都係成件事咯。嗯，係。我就幾中意佢成個 storyline 嘅，其實你好少話喺演唱會度有睇到個 storyline 嘅。咁同埋你我哋穿插嘅嘢咧，就係合理嘅件事，即係唔係話啊，我夾硬叫你唱乜，夾硬叫你唱乜，就完全冇呢啲嘢。我覺得今次呢個 show 係編排得好舒服。完成咗一個 task 之後咧，一抌低啦，又要去處理另外依個 task 啦，係咪而家？可以咁講啦，係啊，一個接一個係非常之好啊。但回到雲未啊？未瞓醒，因為琴晚仲慶功宴。盡力去唱啊嘛。唔係我今唔瞓就唔使回魂。唔係我今朝做完嘢又。即係今日去咗一個學校做分享，咁啊趕過嚟，所以你有冇安排得再密啲啊？其實都真係有啲用腦過度，我覺得。